好像有些事想問回我轉頭。是啊，剛才你講到即係講到石像呢樣嘢啦，咁我頭先一路講嘅時候咧，而家個共濟會嘅發展咧，就係變咗係好多專業人士、富有人士啊、知識分子啊，甚至以前咧有啲貴族去參與。但係點解共濟會由一個好因為其實我覺得石像都好基層嘅人，你有即係好粗魯咁嗰啲人，點解會有一個一群好基層嘅石像人士會演變到後來唔同類型嘅高貴人士去參與咧？以前就唔算係低下階層嘅，係、以前工匠啊、石匠啊、木匠啊，都係算係以前嘅專業人士。專業人士即係但佢粗勞工作係藍領嚟㗎嘛、以前都可以話係當代工程師、因為以前嘅所謂貴族啊，所謂啲嘢高社會，即係上流社會人士，佢哋係不照同一啲藍領嘅人士打交道噶嘛。當然啦，你諗下而家共濟會裏面，當然絕大部分嘅人就已經唔係石匠工匠啦。係啦，已經變曬一啲好高層啊，有錢佬啊，權貴啊。你都可以話由當年嘅十七世紀啦、十八世紀啦，英國、法國嗰邊嘅共濟會嘅現代版啦開始覺得咧，呢啲人咧就唔需要流離失所啦，就每一個地方咧就 set up 一個所謂嘅launch 啦嚇，咁就聚會所啦嚇，就可以咧喺唔同嘅城市、唔同地區俱樂部啦嚇，就俾共濟會成員咧就可以做享用嘅。咁而當時你諗下，當一啲嘢係咪最早期嘅 club 嘅觀念？唔知係咪咁啦，但係起碼呢啲會咧就當然唔係俾其他人入得嘅，即係一定要係佢轉介先入得嘅。而慢慢地咧，就係佢哋每一個地區有曬呢啲會嘅時候咧，就覺得唔需要一定係石像啊工匠先入得啦。只要我哋覺得你嚇係有錢嘅、有勢力嘅、專業人士嘅、有對社會有貢獻嘅，我覺得對社會有影響力嘅，咁啊，梗係招納你入嚟啦。咁慢慢過咗一二百年咧，個目標根本就唔係招攬石像木像啦。雖然佢口口聲聲都話為重建所羅門聖殿而建設嘅一個社會會所啦嚇，而家你問一下邊一個共濟會成員會為呢樣嘢而熱心㗎？咦，我諗誒現代人有一樣嘢好叻嘅就係、是、變，係咁，所以而家變到而家共濟會咧，就根本裏邊就係一個奢華啦、專業人士啦、有勢力啦、有影響力嘅一個組織嘅成員啦，就去到咁嘅版本啦，就同以前嘅版本有少少出入啦。但當然佢嗰個歷史就係咁樣演變落嚟啦。咁頭先講到啦，即係話個標誌依然係沿用於嗰個圓規啊，直角尺啊，兩個三角形有隻眼喺度。係啦，嗰個All-seeing eyes 啦，咁我就叫佢做天眼啦，即係話咁。嗰個天眼就代表一個宇宙間一個可以望到曬所有嘢嘅上天啦、上帝之眼啦，類似咁嘅嘢啦。咁而呢一切嘅嘢係咪就係嗰啲人而家謀論講到話咁呢班人就係擁有曬全世界嘅勢力範圍嘅人，於是乎佢哋就可以統治世界啦、控制世界經濟等等咧咁樣。就算係嗱，我講緊就算係。咁可能都係一個有野心嘅政團啦，係咪？咁但係咧，最弊咧，原來仲有一個另一個陰謀論咧，就係由一百幾年前開始，一百幾年前啦，八零年前咧，就開始有啲人開始傳啦，就係傳話，喂，其實咧呢個宗派，即係呢個團體啦嚇，唔係講緊咁有政治勢力之餘。其實佢暗瓦底咧，點解要咁秘密呢？就仲有一個好另類、好另類嘅原因。那個原因就係話，其實呢班人咧，表面上咧就係好似信聖經啊，所謂要興建所羅門聖殿啊，雖然明知道好似好宗教咁，係啦，雖然明知道所羅門最終都係叛咗教嘅，雖然佢哋入會嘅時候要向住聖經去祈禱宣誓，而家唔使啦嚇，而家變咗啦嚇。
但是他们的人就说了，因为有些所谓的探子入了去就说，其实共济会的阴谋论就是里面根本他们所有人都是拜魔鬼的，嗯，都是拜这个 Lucifer 的，嗯，都是一个，魔鬼教的信徒，嗯，表面上的就是公义，实际上就是拜魔鬼，嗯，但是你觉得，但是又怎样流传出来说他们是拜魔鬼呢？剛才有些事想問我，即關於咧，話點解啲人會知道咧？即係啲人點知道係拜魔鬼咧？第一，點解佢流到出嚟話佢係拜 Lucifer 咧？第二，嗱，記唔記得之前有一輯我哋講到咧 Lucifer 呢個名字嘅來源根本就唔關，係啊，根本係係啦，冇呢一個名字走咗出嚟噶嘛，聖經上面係冇記載噶嘛，咁你不如一。記載的方法不是這樣，沒錯，不如你一次過答我們。應該這樣說，嗯，共濟會後來被人傳到就是拜 Lucifer，嗯，就是相傳的魔鬼，嗯，撒旦的別名，我一定要這樣做，因為這個不是事實，嗯，因為有些人就說他們栽過這個共濟會一些，因為你知道共濟會有很多分支多到呢，就是，你都不信的，okay？ 是不是他們 control 不到，啊，各有各法，啊，總之他們很多分支，有的分支有分很多層的，有些甚至講到 有些分支得十層，有些分支就有33層，例如 Scottish 那個就可能有33層的，最高級那個就33層，即是岩士堂的老豆就是其中一個，就最高級33層。那些人說去到最高級的聚會呢，你就看到其實他們的秘密聚會就有一個羊頭的魔鬼像，就有很多秘密的手勢，這些手勢就是撒旦的手勢，就擺魔鬼的，就獻人的，有這樣那樣的，所以他們祭完人就有錢，這樣那樣，那這個就是傳聞來的，不嬲共濟會都否認的，okay？ 但我想說的就是在這麼多年來，這100年來這些陰謀論都是說，就是共濟會成員就是拜 Lucifer， 是啊，okay？咁但係咧 ，Lucifer 呢個字咧，真係又要講翻啲聖經翻譯錯誤。嗯嗯 ，OK， 嗯，即係如果你要睇翻英國嘅翻譯聖經，因為我哋好多即係中文嘅聖經版本咧，或者英文嘅聖經版本咧，都係源於當年嘅好多改教嘅運動啦。因為以前嘅人咧係唔準自己睇聖經噶嘛，唔準自己去讀聖經噶嘛，一定要經過教廷去話俾你聽，甚至當年連翻譯都唔準噶嘛。啊，這個是所以是以前的宗教霸權，嗯，後來革命了，啊，很多翻譯可以出來了，很多人可以自己看聖經了，嗯，又有另一個問題了，就是字的譯法，啦，他們沒有，有些人沒有依照到希伯來文去譯，有些人照了拉丁文去譯，有些人照了，這個希臘文去譯，於是乎很多個字包括 Lucifer 這個字當中都是一個翻譯上的，可以說是一個翻譯上的錯誤，甚至那幾段聖經呢，它是不是真的講緊魔鬼都不是的，嗯，只不過是講緊是某一個星體 Son of 某一個星體的意思，嗯，而這個星體是什麼呢，嗯，這個星體就是金星我們現在望到地球最光的粒，近我們地球最光的粒金星呢，根本就是形容緊金星顯現地球出現的感覺，而後來很多演繹版就演繹到這個就是，啊，魔鬼來了這樣 OK， 那個名字相差很遠，啊，相差很遠，那個人就說 Lucifer 這個字直譯就是叫光明之子啦，當然是光明之子，我們地球望到最光的粒星就是金星咯，okay？ 如果說如果他們是拜金星或者是朝拜啦，崇拜金星啦，咁但系調翻轉又有冇咩特別嘅神秘意義喺度咧？冇意義可言，不過問題就係講緊，但係拜粒星會唔會好無聊咧？應該咁講，究竟佢哋係咪拜 Lucifer 冇人知啦，第一就係可能拜都可能占卜啫，你當佢哦官星又唔同，官星啫，拜同官又唔同啊！你話官星，我又覺得冇問題。係啦，第二就係，你真係拜粒官星嘅話。咁拜粒官星，即系官星而拜呢粒夜觀天文啊，咁講。咁你又影響到你啲乜嘢宗教信仰咧？唔會，呢個係一個興趣嚟嘅。當然啦，當然啦，當然啦。嘅問題就係喺而家嘅角度，好，多人去批評共濟會嘅，都會企喺呢個宗教嘅立場，就會堅持嗰個 Lucifer 就係嗰個魔鬼 Lucifer 啦。咁但係當然共濟會一路都否認，就話我哋冇拜過 Lucifer 嚇，定係有正如頭先你所講啦，咁多個社團。你怎知道哪一個可能出了事呢？哎呀，
其實我都想問一個問題，其實佢哋係咪有冇個總壇咧，真真正正 control 咁多個分支會咧？嗱，這個問題好嘅地方就係咩咧？第一就係話，因為呢個組織太秘密啦，太神秘啦，有都唔知，有都唔知，冇都唔知，有冇都唔知，究竟有幾多個部門又唔知，究竟有幾多人係屬於呢個部門又唔知，正如。當年呢個話題唔講嘅嚇，正如布殊家族裏面嗰、那個Skull and Bones 咧，骷髏會咧，創會會員都係共濟會成員嚟嘅。係呢，我有聽過。喂，但係咧，咁你點知佢又唔係共濟會嘅分支咧？嗱，咁啊，但係咧，我喺網上資料，嗱，唔好怪我，呢、這個真係網上資料嘅。咁我哋講到香港分會咧，黃康源先生咧，咁佢。網上資料話咧，佢係香港同埋遠東香港及遠東最高代表喎。咁即係話咁樣聽落去，即係話其實佢係有 connection 啦。因為你講緊成個遠東，咁即係有人去 control 啦。梗係啦。咁所以如果香港及遠東都有一個總代表、最高代表去 control 到，咁外國冇理由咁冇系統㗎。梗係啦。係啊。翻嚟再傾。